今日我哋會講 spec kit，咁呢一個係一個可以幫我哋有系統咁生成嗰個 spec 即係嗰個規範文件嘅一個工具箱嚟嘅。咁當我哋做嗰啲 agentic 嘅 programming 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我哋都係需要用個 spec。好似上次咁，我哋講 Quellcode 嘅時候咧，咁我哋假設呢個 spec 已經準備好噶啦。咁但係咧今次咧我哋就會嘗試用個 spec kit 咧幫我哋生成嗰個 spec 嘅。今次我哋會做一個咁樣嘅 word search game，咁即係話咧喺呢個 grid 入邊咧，我哋要揾翻呢邊呢度呢啲字嘅，譬如rest 咁樣，我哋可以rest 咁樣嚇，咁你就揾到一個字嚇，咁你就會得分咁樣。咁我哋就會用嗰個 Quellcode 去寫啦。咁但係當然我哋嗰個重點咧就唔係用 Quellcode 寫呢個 game 嘅，而係用嗰個 spec kit 去生成嗰個spec 去將佢變成一啲嘅 task list 跟住再 implement 嘅。咁你主要咧就係講緊個 spec kit 係點樣用下嗰個 flow。咁咧由於 spec kit 係支持好多唔同嘅工具嘅，咁所以咧你唔一定係用嗰個 Quellcode 去寫嘅，咁你可以用譬如 Gemini CLI 或者Quellcode一樣可以支持到嘅。我哋首先會講嗰個 spec kit 嘅基本概念啦，然之後會講佢嗰個 workflow 包括有 specify 啦、plan 啦、task 同埋 implement 嘅。咁你用咗呢個 spec kit 咧，佢有兩個 folder 整咗出嚟嘅。咁其中一個咧就係 .specify， 另一個咧就係 specs。咁呢個 spec 嘅 folder 咧就裝住嗰啲 output 嘅，即係譬如你 specify 嗰個command 咧，佢就會 output 咗個 spec 嘅。跟住咧個 plans 嘅 command 又 output 咗個 plan，task 嘅 command 又 output 咗啲 task list 咁樣佢所有嘅文件咧都會擺咗喺呢一個 spec 呢個 folder 入邊呢個非常之重要嘅文件夾嚟嘅。咁我哋整咗嗰啲 task list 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 implement 佢噶啦。咁最後咧，我哋就會講嗰個 demo 啦。上一集我哋講 Quellcode 嘅時候咧，我就提倡大家咧就將嗰啲需求咧就一次過塞晒入一個文件一個 spec 嘅文件嗰度，然之後先再去 implement 佢噶嘛。咁呢個咧就可以防止到大家即係打漏嘢啦，預先自己設計好塞咗落去個 spec 嗰度咁樣做啦。咁當然啦，好多時候咧，其實我哋都唔會真係自己走去寫啦咁可能就係叫 AI 幫我哋寫嘅呢個 spec 咁可能你可以開咗個 ChatGPT 或者 Gemini， 跟住揼一啲嘅需求俾佢跟住你叫佢潤色一下咁樣去做咁得出一個 spec 嘅文件，然之後去 implement 啦。咁但係既然間你用緊嗰個工具咧，其實都係可以生成可以生成啲曲其實亦都可以生成嗰個文件噶嘛。咁點解你唔喺嗰個工具入邊自己做咧？要跳咗出去咧咁呢個咧呢個 spec kit 咧就係可以容許我哋咧就喺嗰個喺嗰個工具入邊可以好規範咁樣去生成嗰個 spec 嘅。咁我哋睇睇佢嗰個 flow 係點咁第一咧，佢就要 define 一個叫做 constitution 一個憲法嘅一個文件其實即係一啲嘅 principle， 一啲嘅原則。咁你事先要定義好嘅。咁佢係 project level 嘅。咁當然啦，呢個你其實亦都可以 AI 生成嘅。跟住咧你見到呢三步啦 ，specify、plan 同埋 task 呢三步咧，其實就係都係生成一啲嘅文件嘅包括個 spec.md 啦、plan.md 同埋 task.md 嘅呢啲嘅文件佢就生成咗好多呢個文件最終呢一個咧係一個 task list 嚟嘅，呢一個係個 spec， 呢個係一個 plan， 呢個係個 task list 咁呢一度咧個 specify 就 focus 喺嗰個 functional 嘅 requirement， 究竟你要做啲乜咧你點解要咁做咧？咁樣你要話俾佢聽，咁你就可以用佢個 command 咧，佢就可以幫你生成咗個 spec。咁另外呢一步咧個 plan 呢一步咧，其實你就要話俾佢聽一啲嘅 technical 嘅 details叫佢話翻俾佢聽點樣去做
咁最後呢一步咧，佢就會將你嗰啲嘢咧 break down 咗變咗 task。當然佢生成嘅時候咧，佢亦都有考慮個 constitution 嗰個 principle 嘅咁最高嘅一個原則嚟噶嘛咁你變咗啲 task list 之後咧，你就可以 implement 即係佢譬如可能 break down 咗做幾十個 task， 跟住咧你喺呢度咧就逐個 task 咁樣去做咁樣。咁我哋就期望佢咁樣做可以清楚啲嗰個質量更加高啲。咁但係當然啦，實際嗰個效果咧，其實都係要睇翻你嗰個 model 嘅。咁你有機會咧，你個 spec 可能準備得好好，咁但係咧你 implement 嘅時候咧，咁由於嗰個模型嘅問題咧佢唔可以做得好好嘅咁你呢個最終個 output 咧都係要睇翻個模型咁但係我哋喺呢度就盡量就期望個 spec 可以做得好啲啦，做得規範啲啦咁樣。Spec Kit 咧就提供咗好多唔同嘅 command 俾我哋用嘅。咁呢啲 command 喺邊度用咧？其實就喺嗰個幫你寫 program 嗰個工具嗰度用嘅。即係譬如你用 QuantCode 嘅，咁你就喺 QuantCode 入邊用；你用 Gemini CLI 嘅，就喺 Gemini CLI 嗰度用；你用 Quadcode 嘅，就喺 Quadcode 嗰度用。咁我哋介紹下啲 command 啦。譬如呢個 SpecKit.Constitution 呢個咧，就係整嗰個 Constitution.md 咁將一啲嘅最高原則塞落去嘅。咁呢個 specify 呢個 command 咧，就係整個 spec.md 呢個文件嘅，咁加咗啲 functional requirement 落去咁樣嘅。咁呢個 plan 咧就係整個計劃啦你加一個 technical 嘅 details 落去咧，咁佢就可以將之前有一個spec.md 咧轉成一個計劃咁樣啦。咁另外呢個 task 呢個 command 咧就將嗰個 plan 咧就 break down 咗去變咗做一大紮嘅 task 跟住咧，你就可以攞住呢個 task list 咧，你就可以 implement 佢逐個 task 咁樣 implement。咁另外咧，仲有啲 optional 嘅 command 啦，即係譬如喺呢度嘅話咧，你喺呢一個 command 佢生成嘅過程當中，如果佢發覺有啲嘢唔係咁清楚，要你 clarify 翻嘅，咁你就可以用呢個 SpecKit.Clarify 嘅 command 去做咁佢就會生成一啲問題，跟住咧佢問翻嚟，咁你就回答翻，咁佢就會嘗試幫你咧就修正翻咁當然咧，你都可以人手自己clarify 翻嗰啲佢唔清楚嘅地方嘅。咁另外呢一個咧 analyze 嘅 command 咧，其實就係 check 翻嗰個 consistency 同埋啲 coverage 嗰啲咁嘢，咁就 check 翻嗰個 task list OK， 咁呢兩個 optional 嘅。咁我哋主要咧就係咁樣講黃色呢啲啦Constitution、Specify、Plan、Task、Implement 呢啲咧就係最重要嘅。咁我哋介紹下呢個圖啦。咁呢個圖咧非常之重要如果你識睇呢個圖咧，基本上你已經識用嗰個Spec Kit 嘅啦。咁我哋頭先講過啲 command， 其實準確啲嚟講咧，呢啲係叫做 slash command， 咁有一個 slash 喺前邊嘅。咁喺嗰個即係譬如喺 QuantCode Gemini CLI 入邊行嘅呢啲叫做 slash command， 呢啲全部都係。咁但係我哋做呢個之前咧，其實要 init 咗個 project 先嘅。咁 init 嗰個 project 咧就唔係 slash command 嚟嘅。咁我哋就會透過一個叫做specify CLI， 咁我哋開始嘅時候咧要安裝呢個 specify CLI， 咁佢就會有個 specify.exe 嘅嘢啦，就可以做 init 嘅，咁即係話另外一個 program 嚟嘅，咁咪用另外一個 program 去 init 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喺嗰個 QuantCode或者個 Gemini CLI 入邊就行呢啲嘅 slash command 咁去做嘅。咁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哋要define 翻嗰個 constitution 嗰個文件啦，講緊一啲嘅 principle 啦。然之後咧就可以高呼一個咁嘅 loop。呢個 loop 咧其實我哋加一啲嘅 feature 嘅，咁我哋加一紮嘅 feature 或者加一個 feature 咁樣，咁要高呼一個 loop， 要 specify 咗佢啦，講我哋需要做啲乜啦，點解要咁做啦，跟住你整一個 plan 啦，咁話俾你聽點樣做啦，跟住咧佢就 break down 佢做一啲嘅 task 啦，咁得到一個 task list， 然之後咧就 implement 佢咁樣跟住如果你再有新嘅 feature， 你又要再高呼呢一個 loop 咁樣不斷咁樣去行嘅，不斷咁 loop 嘅。OK， 嗰個 Spec Kit 咧就支持嗰個 Git 嘅。
咁即係話咧，如果你行嗰個specify 嗰個 command 嘅時候咧，其實佢好得意啊，佢會自己同你整咗個新嘅 feature branch 嘅，即係譬如叫做001嘅某一個 branch 咁樣嚇，然之後咧你就會喺呢個新嘅 branch 嗰度咧行嗰個 cycle 嚇，即係specify 啦、plan 啦、task 啦同埋 implement 咁樣嚇。跟住咧，你可能去到某一點，你 commit 咗佢嚇，你之前都可以 commit 嘅。總之，你而家所有做緊嘅嘢咧，都喺一個新嘅 branch 嗰度嚇。咁開頭嘅時候咧，就做咗嗰啲 specification 啊、嗰啲 documentation 嗰啲嘢，然之後咧就 implement，咁生成咗啲曲。咁喺到呢度 commit 咗，都係一個新嘅 branch 嗰度做嘅，新嘅 feature 嘅 branch 嗰度做。咁所以咧，你做完之後咧，你要 merge 翻佢落去嗰個 master 個 branch 或者叫 main 嘅 branch 咁樣。我哋首先安裝翻個 spec kit 先，咁去翻spec kit 嗰個 GitHub 個 page， 我哋拉翻落去下邊啦。咁喺呢度咧就有一句咧就係教你點樣安裝啊，單一句就可以安裝到噶啦，就通過 UV 去安裝嘅。UV 係一個 Python 嘅 package manager 同埋 project manager 嚟嘅。咁佢假設你已經安裝咗嗰個 UV 噶啦，如果大家未安裝咧，你係可以去呢度啦。去睇睇嗰個 UV 係點樣安裝。咁如果大家行 Windows 嘅話咧，咁建議大家喺就用呢一句經過 PowerShell 去安裝嘅。咁亦都有其他安裝方法，咁我哋呢度就唔講啦。我假設大家已經安裝好啦。好，咁你 copy 呢一個 command， 走翻去開翻個 terminal， 打翻開個 PowerShell， 咁行呢一句咁就得噶啦。咁由於我之前已經安裝過啦，所以佢就唔會再 download，就話俾我聽已經安裝咗。咁 suppose 咧，我就再要 set up 嗰個 path 噶。咁你安裝咗之後咧，佢就會安裝咗一個叫做 specify.exe 嘅executable 啦。咁你要揾翻佢噶嘛？咁所以咧，你要 set up 個 path 嘅。佢嗰個位置咧，大概就係喺大家呢度嚇，呢個咧就係個 user 個名啦嚇，跟住佢有個 specify.exe， 咁你要將呢一段咧加落個 path 嗰度先嘅 system property advanced 咁樣嚇，跟住我哋將佢加落個 path 嗰度嚇，咁已經加咗啦，其實我揾翻呢一個加咗落去，咁 OK 啦，咁你就可以行個specify 嚇或者 specify help 咁樣。咁你發覺咧，佢有一個咁樣嘅字咧，咁即係話你已經安裝成功啦，咁你就可以用噶啦。我哋而家喺呢一步 initialize 嗰度，我哋要初始化嗰個 project 嚇，咁即係話你要揀翻你個 project 啦。咁另外咧，亦都要揀翻你用啲咩嘅 AI 嘅工具幫你手機。咁而家我哋已經裝咗個 specify CLI 嘅啦嘛，可以用 specify.exe。咁用佢嚟做咩咧？就係用佢嚟 init 一個 project 嘅。咁我哋喺呢度咧，我哋可以走入去一個 project 嗰度，譬如叫做 temp project 咁樣嚇。咁而家呢個 project 咧就係空㗎嚇。咁我要用 specify.exe 去 init 呢個 project 嚇。你可以有好多種唔同嘅打法，譬如specify init 一點即係 current 嘅一個 directory 咁樣啦，就係當前呢個位置，即係 temp project 呢個位置，用佢嚟當佢係一個 project 去 init 又或者係 here 咁樣亦都係得嘅。咁如果你假設你唔喺個 temp project 入邊，即係頭先未 CD 入嚟嘅話咧，你可以直接喺係咁樣specify init temp project 咁樣。咁佢咧就可以同你做create 埋呢個 project 嗰個 folder 咁但係咧你init 完之後咧，你自己要 CD 入嚟咁但係由於而家我哋已經 CD 咗，咁所以咧我哋就唔需要。咁我哋可能一點已經 OK 啦。跟住我哋就揀翻嗰個 AI， 咁我哋就揀 Qwen Code 啦。如果大家用 Gemini 或者 Claude Code 嘅，咁你自己揀翻相應嘅工具啦。跟住揀翻我個 script 嗰個
type 嘅，我哋就揀 PowerShell。咁 OK 啦。咁你見到咧佢呢度咧就係話你已經喺個 project directory 入邊啦，所以咧就唔需要 CD 入去嚇，否則你喺出邊嘅話咧，佢就喺呢度呢句咧，佢就會叫你 CD 入去個 project 嗰個 directory 嘅。跟住咧，佢就會話俾你聽，而家有好多呢啲嘅 slash command 可以用包括嗰個 constitution 啊、specify 啊、plan 啊、task 同埋個 implement 呢一大扎嘅 spec kit 嘅 command 咁亦都有啲 optional 嘅 command 喺度嘅。好，咁另外咧，佢其實咧就仲有同你喺 init 嘅時候咧，連嗰個 git 嗰個咧都整埋俾你噶啦。我哋用嗰個VS Code 開嚟睇睇，咁佢有兩個 folder 喺度。第一個咧就 .quen 嘅，就呢個咧其實就係嗰個 quen code 相關嘅一啲嘅 command 啦，.quen 跟住 commands 入邊。咁呢一度咧你可以自己自定一啲嘅 command 嘅咁佢亦都幫你整咗一大紮嘅 command，就係嗰啲 spec kit 嘅 command 你自己亦都可以自定 command 喺度，你自己加一個TOML 嘅文件咁樣，係可以自定到一個 command 嘅。OK， 咁佢呢度咧就有一大紮嘅呢啲嘅command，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喺 quen code 入邊打嗰個 spec kit 嘅 command， 就係因為咧佢就將佢一大紮嘅 command 咧就 copy 咗佢嗰個 commands 嗰度。OK， 咁另外咧就有個 .specify 嘅folder 啦，咁呢個就裝住一啲同個 specify CLI 相關嘅嘢啦。咁包括咧一個比較重要就係佢個 memory 入邊咧就有個 constitution.md 嘅文件。咁但係你發覺咧佢係未做嘅呢個即係淨係有好多嘅 example 咁你可以自己寫翻落去，亦都可以叫 AI 幫你 fill 翻去。咁亦都可以 reuse， 咁你可能之前已經用有一啲類似嘅，你可以 copy 落嚟都得咁另外就係一啲嘅 script 啦，咁呢啲用到嘅 script 啦，同埋一啲嘅 template 包括譬如嗰個 plan 究竟係要點樣嘅形式或者係嗰個 spec 嘅個 template 係點樣嘅形式咁樣個 task 係點樣咁樣。咁呢個咧就當然啦，主要係俾嗰個模型睇嘅，因為係模型負責生成呢一啲嘅 plan spec task 呢啲咁嘅嘢嘛。咁但係如果你話你想即係修改佢其實都可以，咁你可以係要修改。OK， 咁但係大致上咧，我哋就唔睇佢啦，暫時。OK， 主要就有呢兩個 folder 嘅.quen 同 .specify 嗰兩個 folder， 咁我哋就做咗嗰個 initialization 嘅啦。而家我哋就嚟到呢一步就準備翻個 constitution 嗰個文件。咁我哋就會用 spec-kit.constitution 呢個 command 去生成嘅。咁呢個咧其實就係一啲project level 嘅一啲嘅 principle 嚟嘅，咁一啲嘅原則我哋係一啲嘅最高嘅原則，我哋一定要遵守嘅。今次我哋會做一個好簡單嘅 HTML 嘅 game 啦，係單一頁嘅啫。咁我哋剛剛咧已經 initialize 咗呢個 project 啦，咁生成咗一個 .quen 嘅 folder 啦，同埋 .specify 嘅 folder。其中呢個 .specify 嘅就係個 spec kit 嗰個 folder 嚟嘅。咁我哋開翻佢咧，就會有個 memory 啦，memory 入邊有個 constitution.md。呢個咧其實就係成個 project level 最高嘅一個原則咁佢喺度咧就要 define 呢啲嘅 principle 喺入邊咁樣譬如你打翻個 project 嘅名啦，跟住咧就有一啲嘅 principle 咁樣。我哋就會用 AI 幫我哋生成呢個文件個格式大概就係咁樣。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最高嘅原則嚟噶啦咁一定要遵守嘅。咁另外咧就係當你做咗 initialize 之後，如果你有用 Git 嘅話咧，其實佢咧已經幫你將佢生成咗嘅嘢咧就commit 咗一次去個 initialize 嗰個 commit 嗰度咁佢喺嗰個而家喺個 master 嗰個 branch 嗰度嘅。咁你 make sure 你呢度咧就係揀翻個 master 啦。
OK，咁我哋就去翻嗰個 Quellcode 嗰度生成翻嗰個 constitution.md 啦。咁我哋進入呢個 Quellcode 咧，就用 quell 呢個 command 啦。如果你未係安裝嘅話，你可以安裝翻啦。另外咧就而家佢 YOLO Mode 咧唔可以喺入邊咧就撳嗰個 Control Y 我記得好似係 Control Y 嚇。咁而家咧要咁樣打 YOLO 呢個字，咁佢就會同你開咗個 YOLO Mode 啦。OK，咁呢個題外話啦。咁我哋而家翻嚟嗰個spec-kit 嗰個 constitution 嗰度啦。咁我哋要用呢啲 spec-kit 嘅 command，咁我哋揀翻個 constitution 嗰個，咁就係跟住俾翻大概嗰個 project 嘅背景俾佢啦嚇，叫咩名或者個 project 嘅 nature 係乜嘢咁樣嚇。就算你唔 specify 個名咧，都冇乜所謂嘅嚇。咁generate the constitution file for a simple HTML game prototype. No server is required. No testing. It should be simple and clean. OK, for example 係咁樣啦。咁佢就會開始同你基於你個 prompt 咧去生成嗰個 constitution 嗰個文件嘅。OK，咁佢而家已經整咗嗰個constitution.md， 我哋翻返嚟呢邊睇翻啦，大概就係咁樣噶啦。佢而家整咗咁 suppose 咧，你當然係要 review 下佢究竟大概係啱唔啱嘅嚇。咁我而家咧就慢慢睇一睇，睇下需唔需要修改先啊。我諗大概都 OK 嘅。咁我哋而家就係 commit 咗佢先嚇。Add constitution。OK，咁我而家 commit 咗去嗰個 master 嗰度啦。準備完嗰個 constitution 之後咧，我哋就會進入一個 cycle 噶啦。咁呢個 cycle 咧，其實就幫我哋加一啲嘅新嘅功能落去嘅。咁即係譬如我有一紮嘅功能，咁我哋下一個 cycle 咁完成咗啦。咁 suppose 你完成咗呢個 cycle，你已經加咗落去噶啦。咁可能稍後你又有新嘅功能你要加入去嘅，咁你又再行多個 cycle 咁樣，咁第二個功能咧又加咗入去咁樣。咁呢一個嘅 cycle 嘅第一步咧，就係個 specify 個步驟。咁所以咧，佢呢個係比較重要。咁主要咧，我哋就 focus 喺 what 同埋 why 嚇，即係點解要咁做啦，同埋做啲乜嘢即係實質係嗰個 functional 嘅 requirement。咁喺下一步咧 plan 嗰度咧，就係 focus 喺嗰個 how 嗰度點樣做。咁即係話嗰個
一啲嘅 technical 嘅 details 咁樣啦。OK， 今次我哋做嘅咧係屬於一個文字遊戲咁啦。咁佢就會將一啲嘅英文嘅單字咧攞咗出嚟，然之後咧就塞落嗰個 grid 嗰度，跟住咧個player 咧就去揾翻嗰啲字出嚟咁。咁所以我哋亦都要準備定一個有嗰啲英文單詞嘅一個文件嘅。我哋 paste 翻落嚟，咁大概就咁樣嘅。咁我哋 commit 佢啦。好啦，我哋而家翻去 Crank Code 嗰度，咁我哋就要做 specify 呢個動作整嗰個 specification 出嚟。我哋就用 spec.specify 呢個 command， 咁我哋就 specify 一個 feature 咁樣啦嚇。咁我哋而家就要整一個 game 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就打咗呢個slash spec.specify 呢個 command 啦。咁後邊跟住嗰個 prompt 咧，其實我哋就已經準備咗噶啦，係嘛，都幾多嘅。咁你將嗰啲 requirement 咧 copy 翻出嚟啦。我哋 Control X 打開個 buffer 啦，就將佢塞入嚟嘅。譬如上邊就講緊個 game UI 嘅，咁我哋個 game board 咧就係一個 grid 啦，跟住有15×15啦。咁左邊咧就係個 grid， 右邊咧就係 find this word 嘅一個 list 嘅。咁個 user 咧就喺左邊個 grid 嗰度玩啦。咁find this word 個 list 咧就係類似係提示佢入邊有啲咩字咁樣啦嚇。咁佢就會從呢一個文件嗰度撈翻嗰啲字出嚟咧，就整嗰個 find this word 嘅 list 嘅。咁隨機撈啲字出嚟玩咁樣。咁佢可以個 user 可以喺左邊嗰度揀一啲字啊。咁揀咗就會 highlight 住。咁如果佢係啱嘅話咧，咁佢就會永遠 highlight 住嘅。如果唔係咧，佢就會同你回覆翻正常咁樣嚇。咁佢亦都係有一個 hints 嘅 button 嘅。咁咧，如果你撳嗰個 hints 嘅 button 嘅話咧，咁佢就會隨機揾一個未揾到嘅字嚇，跟住咧就揾即係佢就會即係提示你嗰個開頭嗰個字係邊一個位咁樣咯。OK， 呢個就大概個 UI， 跟住下邊咧就係嗰個 game 嘅 rules 同埋嗰啲 logic。如果佢贏咗嘅話咧，咁佢就會有一個 you win 嘅 message 啦。咁下邊個 logic 咧，我就唔詳細講啦嚇。咁我就 save 咗呢個 buffer， 跟住刪翻佢咧，咁後邊咧就會顯示我哋已經將頭先嗰啲字咧塞晒落去啦。Enter。好，咁佢就會幫我整嗰個 spec 出嚟噶啦。好啦，我哋已經生成完啦。佢就話俾你聽咧，佢整咗一個新嘅 branch 嘅001 Word Search Game 呢個 branch 係新嘅。咁佢啲嘢咧就會喺呢個 branch 嗰度做嚇。包括佢 gen 咗個 spec 啦，同埋嗰個checklist 咁樣。咁你見到咧呢一度咧佢都顯示咗咧，而家咧就喺呢個 branch 嗰度嘅就並唔係喺嗰個原本嗰個 master 嗰度嘅。咁呢個留意啦。我哋而家睇睇佢個內容大概係點樣啦。我哋去翻 VS Code 嗰度啦。咁你見到咧，佢而家已經同你 select 咗嗰個最新嗰個001 Word Search Game 嗰個 branch 嘅。如果佢仲喺 master 嗰度咧，你就自己幫佢 select 翻001嗰個 branch 啦。咁你見到呢度咧，
就有個新嘅 folder 整咗出嚟，叫做 specs。咁你打翻開佢，見到咧佢有一個 subfolder 就係001 work search game 呢個 branch 嘅。咁將來 suppose 咧佢就會越嚟越多呢啲嘅 subfolder。咁譬如001、002、003咁樣嘅嚇，每一個 subfolder 咧佢都會裝住呢一紮嘢，即係你可能會反覆咁樣多次運行嗰個 cycle 嚇，咁啊做好多次 specify 咁樣，咁佢就會越嚟越多嘅呢度嚇，咁就好越嚟越多 subfolder 咁樣。咁係而家睇001呢度先啦。咁佢有一個 checklist 啦，呢度有個 checklist。咁另外咧就有一個 spec.md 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 specification 嗰個文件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個 input 啦。跟住你見到佢有好多個 user story 嘅，包括係點樣玩嗰個 game 啊，點樣開始個 game 啊，點樣揾嗰啲字啊 ，mark 翻嗰啲字啊，點樣計翻個分啊，嗰個 game 點樣完啊咁樣。仲有點樣用嗰個 hints 嗰個 function 嘅。咁佢亦都有一啲嘅 edge case 列咗出嚟啦。咁同埋咧，亦都有一大紮嘅 functional requirement。咁全部會見到咧，佢 label 晒，譬如 FR 001、002咁樣。咁另外咧，仲有啲 measurable 嘅 outcome，亦都係 label 咗 SC 001、002咁樣嚇。咁當然呢一個嘅 spec 嗰個係基於我哋之前嗰個輸入啦，亦都基於dot specify 入邊嗰個 template 嘅，即係嗰個 spec 嘅 template，其實係基於呢度嘅呢個 template 嘅。咁另外咧，佢就有個 checklist 嘅。咁呢個就類似係佢自己檢查翻究竟佢有冇做漏嘢咁樣啦。呢度你見到佢全部都交叉晒咧，其實應該係 OK 啦嚇。咁有一個要留意嘅就係有陣時咧，佢會有啲嘢唔清楚嘅。你可能你提嗰個需求嘅時候咧，佢就有啲嘢唔清楚，佢要你 clarify 翻嘅話咧，佢可能咧會喺嗰個 spec 嗰度咧就顯示needs clarification 嘅一個咁樣嘅 marker 嘅嚇。咁你可以喺嗰個 spec 嗰度咧，人手自己去提供翻一啲嘅資料，亦都可以用佢提供嗰個 spec kit clarify 嗰個 command。咁嗰個 command 咧就會生成咗一啲嘅問題咧，問翻你究竟點樣做嚇。咁你揀翻一啲嘅回應咧，咁佢就會幫你釋除嗰個即係佢唔清楚嘅地方嚇。咁就即係幫你 fix 翻嗰啲問題咁樣。OK，咁大概咧我哋就唔講啦嚇。好，而家咧我哋就生成咗個 spec 噶。咁當然 suppose 咧你都係需要 review 下嗰個 spec， 睇下究竟佢係咪你想要嘅嘢嚇。如果唔係咧，你可能要人手改一改咁樣嚇。咁我就當佢係啱啦。我哋原本咧就喺個 master 嗰個 branch 嗰度嘅。咁我哋行咗個 specify 嘅 command 之後咧，佢就會同我哋整咗一個新嘅 branch 嘅。咁就係001呢個 branch 啦。咁你可以喺上邊咧做好多唔同嘅嘢啦嚇。咁暫時咧就係做緊 specify 嘅呢個動作啦。咁稍後咧就做 plan task implement。你可以喺呢度咧都 commit 佢嘅。去到最後咧，我哋有嗰個 task list 之後咧，我就 implement 佢咧，就係真正係寫曲啦。咁寫完個曲咧，咁你亦都係要 commit 佢。跟住咧就可以 merge 翻落去個 master 個 branch 嗰度。咁所以而家咧已經係喺一個新嘅 feature branch 嗰度做緊嘢嘅。咁大家唔好撈亂啦。好啦，我哋已經
準備好嗰個 spec.md 嗰個文件啦。咁我哋 review 過之後咧，如果係冇嘢需要 clarify 嘅話咧，咁你就可以進入下一步做嗰個 plan。如果你要 clarify 嘅話，你可以人手改咗佢啦，又或者係通過嗰個clarify 嗰個 command 去做啦。咁我哋而家就假設已經OK 嘅啦，咁你就行呢個 spec.plan 呢個 command 咧，係俾翻啲 technical 嘅 details 俾佢即係講緊 how 即係點樣做咁咧佢就會整一個 plan 出嚟俾我嘅。咁剛才嗰個spec 咧，我哋已經 commit 咗啦。我哋而家咧就去生成嗰個 plan， 我哋會用 spec.kit plan 嗰個 command， 我哋叫佢生成一個 plan。咁主要講翻嗰個 technical 嘅 details 俾佢咁我哋就講翻我哋就想用Tailwind CSS 呢一個 library 嘅，譬如咁樣。咁佢就會幫我生成嗰個 plan 嘅啦。好啦，而家咧已經生成完個 plan 嘅啦。咁佢話俾你聽咧，佢而家生成咗一大紮咁嘅 markdown 嘅文件咁樣咯。咁我喺 review 呢啲文件之前咧，我哋就講一個小建議。咁你記得我頭先嗰個command 就咁樣嘅咁就用咗 spec.kit.plan 呢個 command。咁雖然呢度有個 plan 字啦，咁但係咧我都建議大家咧係要好清楚咁講俾佢聽，而家係一定要生成個 plan 嘅。即係譬如如果你係生成個 spec 嘅話，咁你就要講清楚俾佢聽生成個 spec， 否則咧佢有陣時咧好得意嘅有一啲奇怪嘢，就係佢除咗生成個 plan 出嚟咧，佢同你生成埋嗰個task 嘅，咁其實即係下一步嘅嘢佢都會同你生成埋，咁佢有陣時咧就會直接同你做埋個 implementation 添。咁我唔知係咩原因，係個 spec kit 嘅原因定係個 model 嘅原因咧咁而家咧未知咁但係咧就如果你喺嗰個 prompt 嗰度講清楚俾佢聽，要佢做啲乜嘢咧，咁就會好啲咁佢就唔會咁亂嘅。咁所以咧建議大家，雖然呢度有個 plan 字，你以為佢真係淨係生成個 plan 咧，咁未必嘅。咁呢度咧就講清楚俾佢聽係生成個 plan 咁樣咁就會好啲。我哋翻嚟個 VS Code 嗰度睇下大概佢呢個 plan 嘅步驟咧生成咗啲咩文件啦。我哋喺001個 branch 啦，綠色嗰啲咧就係我哋生成嘅文件啦，包括譬如我哋個 data model 講緊就係我哋喺嗰個 game 嘅唔同嘅部分，我哋用啲咩 data 去表達佢咧，個 representation 係點樣咧咁樣譬如係嗰個 grid 咧就係一個 2D 嘅 array 嚟嘅。跟住就係啲 number 嚟嘅咁樣咁嗰個 word list 咧就係一個 array 嚟嘅。個 user selection 又點樣去表達，嗰個 score 又點樣去表達咁樣。OK，咁另外仲有個 state 嗰個 game 嘅 state 咁樣咁呢個咧就係嗰個 implementation 個 plan 啦。包括有一大紮嘅 technical 嘅 context 係點樣啦咁我哋咧就好簡單咁，只係提到佢用Tailwind 嘅 CSS 同埋唔需要個 server 咁樣啦咁呢度咧佢有好多嘢咧，佢自己 fill 翻落去啦，即係譬如係我哋 browser 我哋冇提過佢要用咩 browser 啦，佢自己就係based on 一啲嘅 common sense 係 fill in 翻呢啲嘢咁樣OK， 咁大概個 plan 就喺呢度咧就做咗出嚟啦。咁另外有個 quick start 嘅，個 quick start 咧佢就係呢個咧其實係一個好簡單嘅 HTML 嘅一個
一個 game 啦，就佢就要求你行嗰個 web browser 去做啊，咁佢就建議我就喺呢度咧就生成要用 Node.js 去做嚇，咁其實就有好多方法嘅，咁總之我行咗就得嘅，唔一定要跟佢嘅。咁如果你覺得需要改嘅話，你可以喺呢度改嘅。咁我哋就唔好理佢啦。呢個 research.md 咧就類似係講緊即係我點解要 make 一個咁嘅 decision 係用呢一啲嘅 technology 咁樣咧咁樣啊。咁另外咧有啲 alternative 咁樣點解可能有啲 reject 咗咧？咩原因咧？譬如用呢啲嘅 framework 就唔用咧，就可能係因為個 complexity 嘅問題咁樣嚇，之處理嘅嘢。OK，咁我大概覺得都 OK 嘅，咁我就 commit 咗佢啦。咁啊叫做我叫做 add plan 咁樣。我哋已經整咗個 spec 啦，整咗個 plan 啦。咁下一步咧，我哋就要將佢 break down 咗一啲嘅 task 嘅。翻嚟 Crank Code 呢一邊咧，我哋就要將嗰個 plan 咧變成啲 task 嘅。咁你就會用 spec.kit.task 呢個 command 嘅。咁當然啦，你就咁打其實都 OK 嘅。咁但係我哋為咗防止佢有啲奇怪嘅嘢發生咧，我哋最好咧講清楚俾你聽。而家咧係要整啲 task 出嚟嘅。break down the plan into task。咁佢就開始同我生成嗰個 task 啦。好啦，佢已經完成咗啦。咁佢話俾我聽咧，就分解咗做40個 task 包括可能唔同嘅 phase 咧，佢就牽涉到唔同嘅 task 咁樣啦。咁佢就生成咗一個 task.md 嘅文件啦。我哋而家就睇一睇呢個 task.md 呢一個文件個內容係點樣啦。我哋翻過嚟 VS Code 呢一邊啦，我哋睇翻呢個 task 呢個步驟咧，究竟生成咗嗰個 task.md 咧，究竟使成點啊？咁我哋見到咧佢就有好多個 task 啦譬如phase one 嘅，咁佢牽涉到呢度呢啲嘅 task 咁樣嚇。佢呢啲 task 咧其實都係 label 咗嚇，即係 T001、T002咁樣。咁phase two 嘅、phase three 嘅咁樣啦嚇，即係各個唔同嘅 phase 可能都有幾個 task 去處理佢咁樣。咁我就唔詳細睇啦。咁我假設咧佢係 OK 嘅嚇，咁我當我 review 過咁係 OK 嘅，咁我 commit 咗佢啦嚇。So far 咧，我哋已經喺呢一步咧就準備咗個 spec.md 啦，喺呢一步咧整咗個plan.md 啦，咁然之後就 break down 咗啲 task。咁我哋有一個 task.md 啦，咁你有好多個 task 啦，40個啦。咁喺呢一步咧，我哋就要 implement 佢啦。基於嗰啲 task 咧，我哋逐個 task 咁樣去做咁樣，唔真係寫個 program 咁樣啦。我哋而家咧就要做 implementation。喺上一步咧，我就整咗個 task.md 嘅文件啦其實就係嗰個 task list 嚟嘅。咁你見到咧，佢每一個 task 咧，佢之前咧其實都有一個咁樣嘅空位嘅咁其實佢就貨佢可以 mark 低邊個 task 係做咗咁樣嘅。咁你喺呢度咧，你就睇到咧佢完成咗啲咩嘅 task 嘅。好啦，我哋做 implementation 啦。我哋當然就係用嗰個 spec.kit 嘅 command 做啦。spec.kit 嘅 implement，我亦都直接咁講俾佢聽要做乜啦，否則佢可能就又係有啲奇怪嘢出現。implement the task and update the task list。OK。
當佢行緊嘅時候咧，你發覺咧佢已經將某一啲咧打咗交叉，即係某一啲 task 咧其實係完成咗噶啦。咁你可以睇到佢嗰個 progress 啦。好啦，佢已經完成咗個 game 啦。我哋去睇一睇佢究竟寫成點啦。咁橙色嘅就係 modify 過啦，當然佢就嗰個 task list 咧，佢就 modify 咗，佢就將嗰啲完成咗嘅 task 咧就打咗交叉。咁當然就佢聲稱就所有都完成晒嘅。咁另外綠色嗰啲就新加落去，就係我哋個 implementation 包括嗰個 index.html 嘅文件啦，同埋一啲 CSS 嘅文件咧，同埋 JavaScript 嘅文件嘅。咁我哋就可以行一行個 game，睇下佢搞成點啊！好啦，我而家行咗個 game 咧就係咁樣嘅。咁應該就係都仲有好大嘅問題嘅。咁起碼個 grid 就而家喺度啦。咁呢個 find this work 呢一個 list 咧，我就希望佢喺呢一邊嘅。咁但係佢咧就落咗去下邊嚇，咁亦都要叫佢 fix 翻啦。跟住然之後咧就係玩嗰個 game 啊。咁譬如我哋揾一啲字咧即係譬如嗰個玩法咧就係譬如咁樣，我假設呢度係一個字啦。如果啱嘅話咧，佢 suppose 佢要 select 咗佢嚇，咁唔一定要打橫啊，打戙都得嚇，跟住打斜又得嚇。不過呢個咧就似乎佢太過自由啦，我可能都要限制一下佢，否則咧就好難揀打斜嗰個啊，即係一定要好準確先做到。如果唔係咧，佢就歪晒。咁呢個都係要解決啦。咁另外而家佢直接就出咗 U-Win 嚇，呢個亦都係一個問題嚟嘅。我哋要解決呢啲問題，咁就去翻嗰個Quellcode 嗰度同叫佢 fix 翻呢啲嘅 bug 嚇，咁跟住慢慢再睇嗰個 game 啦。經過一輪漫長嘅修改之後咧，我哋將所有嘅 bug fix 晒佢啊，跟住咧就整翻靚個 UI 咧。咁而家咧就個 game 咧就大約係咁樣啦。咁我哋玩一玩佢先啦。咁由於時間關係咧，我哋就用 hints 啦。我哋費事自己就慢慢睇，有排睇啊。Decision 咁could 就係呢個 above 呢個 as 係咪 as 定係hospital 呢個 analysis can as 就係呢一個 OK， 咁就贏咗啊！咁你就可以再玩過啦，同埋佢呢度咧每揀到一個咧就有分嘅。OK，so far 咧我哋就已經完成咗呢個 cycle 噶啦。咁我哋再 revise 下啦，我哋整咗個 spec 出嚟嚇，咁就講what 同埋 why 嚇嗰啲 functional requirement 嗰啲嘢嚇。咁然之後咧就做一個 plan 出嚟嚇，咁講 how 嘅。咁咧就係一啲嘅 technical 嘅 details，然之後咧就整咗一個 plan 出嚟嚇，跟住落嚟就將嗰個 plan 咧就 break down 佢嚇，變咗做一啲嘅 task 嚇，咁有個 task list，咁我哋就 implement，跟住咧就我哋就有一大隻嘅 task 要 implement，然之後咧就整咗一嚿嘢出嚟，咁當然呢嚿嘢咧就好唔好咧就好難講啊嚇，要基於睇下你嗰個模型係勁唔勁啊，咁你要 fix 翻啲 bug， 然之後咧就可能就會得出一嚿嘢啦嚇。咁如果你再要加新嘅 feature 譬如新嘅玩法或者一啲嘅新嘅 rules 嘅咁你可以喺呢度咧就再高呼一個 cycle 咁樣嚇，一路咁樣不斷咁樣去改良佢。OK，咁當我哋specify 一個新嘅 feature 嘅時候咧。
咁佢咧就自動幫你整咗一個新嘅 branch 噶嘛，譬如叫做001嘅Word Search Game 咁樣。咁然之後我哋就繼續整個 plan 啦，整個 task 啦，跟住 implement 佢咁樣跟住咧你就可以 commit 咗佢咁樣。咁當然之前你呢度咧可能都已經 commit 過好多次啦。咁但係咧所有嘢咧，你而家都係喺一個新嘅 branch 嗰度去做嘅，一個新嘅分支嗰度做嘅，就並唔係喺原本個 master 或者個 main 嗰個 branch 嗰度嘅。咁所以咧，你喺呢度咧做完晒嗰啲嘢之後咧，你係需要將佢 match 翻落去嗰個 master 嗰個 branch 嗰度嘅。咁而家啦，我哋就翻去個 VS Code 嗰度啦。由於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咧，全部都喺001嗰度嘅。咁喺001嗰度 commit 咗完成咗啦咁你就要將佢咧 match 翻去嗰個 master 或者你個 main 個 branch 嗰度嘅。咁我哋先揀翻嗰個 master 先，跟住咧，我哋就喺嗰個呢度咧揀翻branch 個分支 merge 跟住你揀翻從001 merge 過嚟，咁就得噶啦你見到咧就多咗好多嘢噶啦。咁呢度咧亦都有你個 game 喺度噶啦，有啲HTML 嗰啲嘢咁你已經完成咗，咁你嗰個 master 咧就多咗好多嘢噶啦。如果你有新嘅 feature 嘅話咧，咁你咪好似之前咁做咯，喺個 master 嗰度，咁就行嗰個 spec kit 嘅specify 嗰個 command，跟住高呼嗰個 cycle 咁就再加一個新嘅落去。咁到時咧，佢就嗰個 spec 咧就可能係有另一個 subfolder 係002咁樣嘅跟住呢度咧佢就會自動同你 select 咗002個 branch 咁啊一直咁樣做完之後咧又 merge 翻落去嗰個 master 嗰度就反覆咁樣去修改咁樣。OK， 總結時間，我哋 revise 下嗰個 cycle 咁我哋首先要 initialize 咗嗰個 project 啦，然之後整翻個 constitution 嗰個文件啦，一啲嘅最高嘅原則啦。咁然之後咧，當我哋加一啲嘅新嘅 feature 落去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要高呼呢個 cycle 嘅先 specify 咗佢講翻你要做啲乜點解要咁做然之後咧就講翻佢點樣去做，跟住咧就將嗰個 plan 咧就 break down 佢，變咗 task list， 咁有咗 task list 咧就去 implement， 跟住咧就會得出一個曲咁樣，咁你可能就 fix 翻啲 bug 咧，咁你就可以 commit 咗佢。咁喺呢一度咧。當我哋下次可能有一個新嘅 feature咁我哋就要再 specify 多一次噶啦跟住咧佢又整咗一個新嘅 branch 啦，跟住又高呼一個新嘅 loop 咁樣不斷咁樣做。咁佢係支持 Git 嘅。咁當我哋行嗰個 specify 一個新嘅 feature 嘅時候咧，咁佢都會同我哋整一個新嘅 feature branch 嘅。咁我哋所有嘅嘢咧都喺呢個新嘅 feature branch 嗰度做嘅，包括係生成嗰啲 documentation 啦，包括個 specify 啦、plan 啦、task 呢啲嘅嘢咧，全部都喺個新嘅 feature branch 嗰度做嘅。咁當然啦，你 implement 嘅時候咧，亦都會喺個新嘅 feature branch 嗰度，即係啲曲咧都會喺個新嘅 branch 嗰度呢個分支。我哋完成咗佢之後咧，我哋 commit 咗佢，然之後咧就 merge 翻去本來嗰個 master 嗰個分支嗰度。咁就完成噶啦。今日就係咁多，多謝晒各位。